即係啲西片都驚咗啊，西片都要讓路啊，係好犀利。咁所以屬馬嘅人咧，好多個喎，好多個就仲有邊個啊？周杰倫啊屬馬，成龍屬馬，黎明都係屬馬嘅。係啊，黎明係典型屬馬噶啦。咁咧就屬馬嘅人咧，今年咧就係排第6嘅，排第6。咁咧就因為佢有粒太陽星，個太陽星一嚟嘅時間咧，通常嚟講都係比較係好運啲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比較嚟講咧，就子華神個運係勁過許冠文喺明年，仲犀利啲2025，所以係子華帶住阿許冠文，就唔係許冠文帶子華，嗱有呢個分別㗎。不過其實大家都認同㗎啦，即係子華去到邊都得嚇，咁再加個許冠文就相得益彰啦，即係咁。哇！如果佢出年佢哋再整多部，就又係應該好犀利㗎啦。應該係好犀利，因為唔勁佢哋都唔拍㗎啦，應該就係咁講啊。好啦，咁所以屬馬嘅人咧，就仲有粒星咧，就今年12生肖裏邊咧係馬先有嘅啫，其他都冇嘅，叫天廚星。天廚星即係中意入廚房煮飯。亦係代表食神好咯。咁我覺得應該係。即係不嬲食神好啦，食神都揾你做評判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食神未公主咪叫做。咁所以咧，呢粒天廚星咧就飛咗去屬馬嘅人。係。咁啊，思敏你明年咧就食正個天廚星啦。我覺得我應該係食嗰個多過煮嗰個。係。咁亦係代表住咧，即係你去主持啲飲食節目咧，原來會爆燈。我係電台明年又揾你做做飲食節目啦，因為你行天廚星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當然阿馬都得嘅喎，逢姓馬都得嘅喎，唔係生肖喎。係啊，咁你知姓馬嘅都係行天廚星嘅喎。咁所以你諗下姓馬嘅，然後加阿思敏屬馬嘅呢啲都係天廚嘅勁嘢嚟嘅。馬德鐘啊，馬國明嗰啲。係啊，我哋嘅係啊，術數就係因為好多時個靈感喺呢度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馬亦係代表跑馬地嘅喎，咁所以就跑馬地都係代表有天廚星有太陽星。咦係咪？你講起又有天廚又有太陽又跑馬地，有一間餐廳喎，好出名嗰間餐廳 A 字頭嗰間餐廳喎，又喺嗰度。係咯，又喺嗰度咯。咁即係話出邊又有個太陽。所以先問，即係話明年如果你想開餐廳咧，你都知道喺邊度開啦，即係跑馬地啦嚇。咁另外請嗰啲員工咧，生肖屬馬嘅咧，咁佢煮啲餸出嚟就特別靚啲啦，整啲餅都靚啲啦，啲蛋糕都好食啲啦，即係咁啦嚇。好啦，咁啊排大隊咧就係呢啲啦。咁啊，另外佢仲有粒星就係文昌星。嗱，先問文昌星就係代表你嗰啲 yoga 啊，代表文化藝術啊、讀書啊、學嘢啊，即係你啊不嬲咧就即係個學習精神好好啊嘛。咁喺明年嘅蛇年咧，你嘅文昌星係更加令到你可以提升多一步啦。哇！不過有一粒星咧，你係小心啲，都唔係小心啦，可能你中意嘅。嗰粒星叫咸池星。咸池星。咸池星嘅意思咧，即係代表住咧就係即係性嘅活動。咁啊呢樣嘢就係咸池。咁啊係咪你中意咧？呢方面啊？咁我正常需要係嘛？大家係啊，keep 住年年都有啊！佢想。譬如突然間你有一個即係瑜伽嘅動作啊，或者一個姿勢咧，如果做咗之後咧，就會夫妻恩愛啲啊咁啊，卒之一紮夫妻嚟要上呢個班咁嗰啲咧，咁呢啲都係靈感。仲要係真係我真係想講，做咩？有嘅，即係有啲夫妻係有啦。係啊，有，因為其實即係岔開話題少少。瑜伽嗰度真係有一啲係可能真係比夫妻之間嘅生活係動作順暢啲，真係。咁譬如你文昌星俾你開個班，發掘呢個班啊嘛，專係教呢啲嘅咁樣。同埋喺東南位啊，大師上次講到，哇！你好入腦啊！我幫佢記住啊嘛。你係咪明年想製造翻個 BB 咁啊？都唔區啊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你睇定屋自己張床咧，個東南開邊邊啊？瞓多啲東南位就有機會啦。有 BB 啊嘛。係個咸池嘅時間先至係嗰個位。仲要咸池。你平時唔係嗰個位都得，但係要咸嘅時候，咸池嘅時候，咁你就記住嗰個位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好有趣㗎。咁所以12生肖真係好得意啊！咁咧就呢個屬馬㗎啦，當然咧就係許冠文為主啦。咁我哋下一個生肖咧就講到屬羊啦。屬羊。咁其實咧羊咧就係出名孝順啦，羊都係影院好多人都係屬羊嘅，因為羊同馬係六合，而馬就係娛樂圈嘅星。
所以羊同娛樂圈咧係成日都掛上關係嘅。咁所以屬羊嘅人就好多啦，好似阿發仔啊、發仔啦、米雪啊、米雪啦、林峯啊紅到不得了啊！林峯好勁啊！林家謙嗰啲好紅啦，林家謙係啊，張家輝啊，鄧紫棋啦，好多好多。周慧敏都係。家姐你好多朋友都屬馬嘅，即係電影圈我都識好多。咁咧屬羊當然咧就喺2025年咧就係從屬兔同埋屬呢個豬咧。都係屬於行驛馬星，驛馬星即係咧，我上一集講咗咩叫驛馬㗎啦。第一旅行，第二搬屋，第三升職加薪，第四都係容易仆親，都係代驛馬啊。咁驛馬當然咧就一定係頻撲兼多嘢做㗎啦，即係成日開工㗎啦。咁所以屬羊嘅朋友咧，即係明年咧。即係2025年啦，咁即係好快就到啦。咁其實由西歷嘅12月22號咧，就已經係交入下年嘅磁場。即係做冬之後，係即係嚟緊呢段時間啦，已經係就係做冬咯，就係嗰日開始就已經係行明年嘅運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哋今日講嘅12生肖咧，早咗幾日啦，都係講緊其實好快已經係靈驗啦。所以屬羊嘅朋友就嚟緊嗰個12月22號之後咧。開始你進入蛇年咧，就第一行驛馬星，即刻就好多計劃，就話要去旅行咯喎。好啦，去旅行就有秘訣啦嚇。嗱，家姐你要聽啊，因為你個仔又話要旅行啊嘛。係啊。旅行你無論去邊度都好，你要記住一句説話：擇個吉日出發。擇個吉日翻嚟。吉日翻嚟咧，如果你唔擇吉日咧，你翻嚟嗰程咧，搜你嘅行李啊！唔見行李啊，架飛機嘰嘰吉吉啦，跟住又話冇餐食，又話餓親啊，嗰啲又話即係上咗機又要落翻嚟啊，係嘛？嗰啲通常都係個空日度發生。呢啲咧以前咧我哋做晒 research 嘅，逢親一飛機一有事咧，我哋睇下嗰日係咩日，空日。係啊。所以咧，當你一慢慢 check 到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咧好權威咁話俾人聽咧。唉，你買機票嘅時候，即係話俾自己聽，同埋屋企人聽。你買機票嘅時間最緊要睇睇個通勝月曆。知道嗰日係吉日，你先出門。咁事實都係啦，吉日嘅意思就係所有嘅宇宙磁場好和諧，嗰啲星大家唔會衝擊，咁個個都唔會發脾氣，個個都會比較和諧啲、和緩啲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出門係咪啲空姐都對你好啲呢？個飛機都係順暢啲呢？咁你又偏揾個大空日嚟到去出門，咁啲星咧全部撞到七彩，啲人開始猛震，咁你樣嘢都差啲咯。咁你就埋吉時啊，其實係啦，吉時就難啲，因為飛機嗰個私人飛機就得，唔係私人飛機都而家私人飛機都唔得啊，你都要申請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如果譬如你去日本嗰啲咧，就多啲班次嘅，就可以揀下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喂揀吉時難啦。吉日啊得啦，咁啊仲有啊，因為我哋而家講嘅12生肖，你揾親我講，你講玄學啦，我又講一樣玄學俾家人姐聽啦。好啊。逢親你去一個新嘅地方，譬如話你去馬來西亞，你去演出啦。你有冇留意你落機嘅時候，你隻腳係左腳還是右腳係踏入去個馬來西亞嗰個土地先咧？你有冇考慮過？你係邊隻腳落機先？我通常係右腳嘅，右腳就行運嘅。係咩？係，一定要右腳落地，咁就叫經發地神。即係我哋講玄學啊，講明玄學啊，就係代表你同嗰度嘅土地咧係產生一個共鳴。咁所以有一個經發地神嘅真言咧，都係用隻右腳嚟拍嘅右腳嘅，用個仲嘅5個手指咧拍一拍嗰隻右腳，咁就係代表咧就係通知咗到我哋地神咧，你係降臨啊！你降臨咗之後咧，佢就由頭到尾保住你。咁呢個都係我哋中國古傳嘅一啲表面上迷信，但係裏邊其實係靈異嗰 part 嚟嘅，係屬於玄學嘅部分，就係講到有冇地主嘅問題，即係有冇靈界嘅問題。咁嗰樣嘢就唔係呢個節目度講啦，但係即係如果大家橫掂，你去到嗰度，你左腳又得，右腳又得嘅，咁你就不如跟阿家姐同我一樣用右腳啦，先拍一拍佢添嘛。係，如果你再拍一拍佢啲，好似阿范振鋒咁醒啊！我一講我已經入腦啦，咁呢啲咪拍一拍又唔使蝕底啊嘛！呢突然間我諗到啊，大師，好多人即係而家呢個新年期間咧，都會去下澳門玩下啦，咁啊玩2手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行入去個賭場嗰度咧，用右腳咁樣有冇着數啊？你真係舉一反三喎！但係去澳門咧，即係你去澳門有一個
秘笈㗎。就因為點解咧？澳門佢本身咧，佢有個八字嘅，佢係生於咧12月嘅。澳門嘅八字咧係好多水嘅。咁如果你本身你係生於冬天，你個八字好多水咧，你澳門咧就多數由頭到尾都輸嘅。哦，冬天麻麻地嘅，係，即係話咧，你澳門賭錢咧，冬天出世人係蝕底過夏天出世嘅人。我次次都係去食嘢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抵嘢添啊，食嗰啲仲係。咁家姐咩叫冬天出世嘅人咧？就係指西歷11月8號至到第二年嘅2月3號嘅任何一年。呢段時間出世嘅人都係叫水多嘅。佢哋呢種人呢，去澳門嘅説話呢，坐親船又要過大海啦。而家就坐車就好啲。如果你係坐船過大海呢，咁你本身澳門呢又係水多，你又過埋個大海，你自己又水多，水浸啊變咗。咁你邊度可以贏錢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就開始要揀賭場。揀一間賭場要好多火嘅，咁呢樣嘢我就唔講得出街嘅。我陣間私底下問你啊。咁所以其實呢，即係每一個人成功，或者每一個人能夠贏到錢，或者投資成功，其實後邊係有條數嘅。你捉到嗰條數呢，咁呢樣嘢就係玄學嘅秘密，就係玄學成功嘅地方。咁所以澳門呢，我而家就爆咗俾大家聽。所以其實我係唔係好想澳門呢係取消嗰個跑狗同埋跑馬嘅，因為狗同馬都係屬火嘅，其實對澳門嘅運係好好。但係由於今年呢，即係2025年呢，係蛇年呢係屬火嘅，而明年馬又係屬火，再明年係羊又係屬火，連續3年火地年呢，澳門就旺到七彩。所以而家我哋除咗去深圳之外呢，就多數嘅人咧對澳門啦，而澳門嘅房咧就越嚟越貴啦，真係啊，貴到七彩。咁即係頭先話，如果個命啊唔啱嘅話，嗰個命格啊冇即係贏錢運咧，即係就算你右腳踏入去都唔係冇乜用喎，未夠力啊嗰度。唔夠力。我想知喎，咁我譬如我係2月嘅出世㗎啦，你咧去澳門咧贏錢嘅機會高啦。咁係嘅。2月4號到呢一個3月5號出世嘅人。係。6月6號到8月7號嘅人，犀利啊！犀利！我係喎，你係啊！你去澳門都有機會贏錢。咁咧就係代表你嘅八字夠火啦。你一去嘅時間咧，佢嗰度水地啊嘛，掠佢錢，掂。好，但係要中午嘅時候賭。中午啊，中午梗係火多啊嘛。即係11點至1點啊嘛。中午咪11點到下晝3點咯。所以好多人點解會夜晚3點鐘落去賭錢呢？因為3點鐘叫人時，夜晚3點到5點咧先多火嘅。咁所以嗰個又係火嘅時辰，即係凌晨3點多。哇！但係要11點咪輸到個撲喺度，點解11點係水嘅時辰？你又多水，又去咗個水地，跟住喺水嘅時間落去賭錢，唉，都係咁先。即係凌晨3點好啲。係咁，所以大家要知埋啲時辰呢。咁就着數啲啦，所以點解有啲人呢，連條褲都要諗埋，着紅淨着白褲，都係有呢啲橋段，好多嘢啊，好多嘢。中意玩兩手嗰啲人呢，係入賭場係好複雜嘅問題，講10集都講唔完。